大家好啊！今日要睇冇錯，就係冇比術阿三部呢個 EX 2055命運高達儀式 Spec Two 同埋呢個機動戰士根特冇比術阿三部56宙斯微影。咁嗱，Destiny Gundam Spec Two 咧，咁其實有基本上就90%都係出舊嘢嚟㗎啦。咁但係除咗顏色之外，咁佢都有啲新件嘅，後邊啦、側邊啦、側邊啦。嗱，咁佢嘅零件就係咁樣嘅。咁嗱，其實你睇佢咧呢個相咧，嗰個關節個紅色咧就好鬼死似迷惘嗰隻紅，嗰隻好普通嘅紅嘅，但係你睇下呢個咧又好似唔同嘅喎，即係我唔明佢嗰個攝影個封面點解影成咁樣嘅，即係其實呢個先至有翻佢嗰個疑似發光嘅特色㗎嘛。呢個就好似就咁換啲紅色關節就咁，然後就係全新嘅宙斯。咁嗱，雖然佢呢度咧係有隻命運喺度，但係咧其實個 logo 咧寫住本商品係冇附屬到呢個命運高達 Spec Two 嘅呢邊啦。咁因為佢主要都係貨命運嘅，其實嗱，咁其實咧佢呢隻咧紅色係偏桃紅色嘅，其實啦，咁通反嗰隻咧深紅色嘅，呢一隻咧嗱佢係桃紅色嘅，靚地身嘅桃紅色啦。好，咁由於佢基本上都係舊件啦，咁所以咧嗱，舊嘅嘢都會有嘅。咁佢會有套黑色骨嘅，其實即係你可以揀桃紅色嗰個幾分鐘嘅大爆發啦，或者平時嘅黑骨啦。咁我諗我自己就唔會搞嗰度黑骨㗎啦。咁因為拆得多，咁啊驚佢唔得啦，頂唔順啦。咁把劍咧就轉咗，佢轉咗隻色好白咯，我感覺上。因為嗱我記得咧，其實佢呢把劍咧應該係灰灰地嘅，其實即係佢係淺灰，但係佢呢隻直情係完全係一隻白色嚟嘅。I don't know why。咁其實主要嘅嘢好多都一樣啦。咁嗱，咁今次咧就終於唔使你另外去買對翼啦。咁大佬嗰對翼都唔平啊，嗰對翼。咁武器方面咧，咁就都有翻之前嘅盾啦，有翻之前嘅步槍啦。咁光盾都會有一個嘅光盾。咁把劍嘅光劍嘅 effect 啦，咁同埋就會好嗱個咁，就俾咗長短嘅光劍 effect 各一啦。咁即係咁，但係佢冇俾個，即係佢冇好似即係其實呢個應該係老問題嚟㗎啦。我冇好似之前正義咁樣俾個架可以俾你掟回力刀啦。咁同埋
長短就只係得一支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好似我咁之前有入到舊嗰隻命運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雙回力刀啦。咁亦都可以如果你有正義嘅話咧，理論上應該都可以做到兩把掟緊嘅回力刀嘅。咁但是咧佢都會有一件好新嘅嘢，大槍嗰支磁軌步槍。咁我唔知佢係咪因為咧本身呢支槍都做大咗，咁呢支唔可以做得太細啦，咁所以結果咧佢支磁軌步槍，我覺得係超級 oversize 咯。即係其實磁軌步槍，我覺得佢如果呢支縮一縮咧，跟住磁軌步槍做呢個 size 咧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依家好似感覺上大支咗啲啦，感覺上。好，我哋玩完呢個命運，我哋就轉個頭開埋呢個宙斯魅影啦。宙斯魅影咧真係好多嘢嗱，咁宙斯魅影其實佢都幾複雜㗎。呢個宙斯魅影，我覺得佢即係嗱，其實我覺得枝太郎應該咧，我衰啲講，你唔好話黑白說明書，你出彩色說明書咧，我都睇你唔明啊。係講翻隻命運先，咁命運由於咧佢係用以前嗰個骨架，即係以前嗰個2點超級2.0骨架啦，即係而家嘅通反2.0骨架係渣啲，即係以前嘅2.0骨架咧，佢係可以條腰可以拉上拉下嘅，即係條腰可以有一個拉上拉下，可以臥高，可以揼低，哇！即係呢個真係絕響啊！而家連新嘅新規嘅 PB 咧，佢都係用翻空反嗰隻骨架，佢已經唔用呢隻骨架啦。哇！即係多得枝太郎唔好做多咗啲嘢嗱。咁主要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因為佢其實咧，佢好多嘢咧，啲色就同埋咧迪士尼呢個有呢個可動都幾高可動嘅底盤咧，又冇咗啦，又絕響噶啦。即係咁宙斯就嗱1、2、3、4啦，四個支架托住嘅宙斯啦。咁佢掹我隻架出嚟先。咁砌宙斯嘅時候咧，有個問題存在嘅係咩咧？就係咧，其實佢好多件咧，佢分左右嘅。咁但係平時咧，有時喺啲裏邊啊，咁你會睇得到噶嘛？佢有個問題就係咧，佢有一部分嘅件咧，佢分左右，但係你睇咗好耐都揾唔到 LR 喺邊咧。啊，佢好衰，佢喺個裝位度，喺個裝位度落 LR， 哇！睇唔到啊，大佬，你已經黑白噶啦張說明書，甚至乎咧嗱，我覺得以前 K 宅都好啲，以前 K 宅咧佢會做說明書咧，佢會話俾你知邊個位係 L 邊個，即係佢會特登放大張圖話俾你知個 LR 喺邊度揾噶嘛。佢有 LR 啊，但係即係枝太郎有 LR 啊，佢唔話，但係佢冇話俾你知，喂，你個 LR 喺邊度揾？你放喺個裝位度點揾啊，老細？好，跟住我哋嚟呢個最開心嘅環節。咁但係最開心嘅環節之前，我有樣嘢我都想試一試嘅，喺度，我試一試先。咁佢
睇下先，試下得唔得先。咦，好似得喎。即係嗱，呢個就係未開嘅。雖然其實出親場咧都係呢個盾嘅，咁但係佢本身呢個盾有開關機構。咁但係舊版係冇做到閂嘅呢個機構，反而咧今次命運宙斯魅影就有呢樣嘢玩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下先，因為我都係啱啱砌起，我第一次我都未砌過隻宙斯魅影出嚟㗎，即係未合過睇㗎。首先嗱，喺宙斯嗰度咧。要分翻開呢堆嘢，呢個要拆開，呢個左右都要拆開，嗱，呢個左右都要拆開，然後呢抽嘢都要拆開，先呢抽唔係呢抽嘢，首先呢抽使唔使啊？呢抽係點樣？我睇睇先。哦，呢抽都要拆開嘅，呢抽都要拆開嘅，呢抽。睇下先，但係點拆咧？呢抽要拆開，跟住呢抽亦都要拆開喎。係啦，跟住呢嚿機頭咧都要拆開嘅。先跟住首先呢個咧就要轉一轉，嗱，將佢轉去呢邊。呢個咧個翼咧要轉落嚟，係咪轉？跟住咧，佢呢3支炮管嘅連結件要拆一支，要拆一個出嚟，然後就拆其中一支炮管出嚟。咁呢3支炮管係同一件件砌3次嘅。一先，跟住係啊，跟住咧就咁樣，睇睇先，佢點樣啊？佢呢個位棘住嘅係咪？我睇睇先。呢個位咁樣，咁首先呢支搞掂咗啦，跟住裙甲咧，跟住咧就到呢件，跟住到呢件pad 裏邊啊，即係嗰個呢件，跟住到呢件咧就好神奇嘅，佢呢度我睇睇唔睇到你，喂頂，嗱佢有 L/R 分嘅，呢件就插落去，即係呢件係喺宙斯魅影嘅情況咧，佢係唔用嘅，要同 Destiny 合體咧先至插落去嘅。跟住我睇睇先，啱唔啱咧？跟住到隻腳啦。隻腳咧就先要分開佢先，隻腳要分開佢，
然後咧，佢呢度有件件咧要拆開佢嘅，唔要嘅呢件係。咁另外嗰邊隻腳應該右腳啊，呢隻就比照辦理，都係要先拆開咗佢。我諗我 off screen 拆先。跟住就拆咗呢嚿佢啦，呢幾嚿就唔用噶啦，唔用嘅嘢我擺咗一邊先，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就到我哋嘅命運啦。命運換翻隻手先，因為唔用閃光掌噶啦。係咯，命運拎翻拳頭出嚟先。咦？隻拳頭去咗邊啊？我咪掉咗個隔離啊！睇下先。可能係掉咗個隔離。咁命運嗰度咧就要我睇睇先。命運嗰度就係啦，佢唔要拆咗，唔係拆咗把劍啫，唔係拆呢個要翻嘅，支炮都拎走佢先。光翼我拆一拆先，陣間睇下可唔可以拆翻對光翼落去先。呢個唔要啦，都係。拆翻呢個，跟住心口要拆出嚟，但係心口係要㗎。呢個正中間係要㗎。我哋唔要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心口。哇，係咪好正嘅？然後係啦。腳我哋成個都唔要，連呢個連個腳裝都唔要嘅。呢邊都係啦，連個腳呢粒裝我哋都唔要嘅，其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心口啊，呢個係新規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好奇怪，你點解唔俾你索性俾埋呢嚿咧？或者你係要即係我唔明你少咗呢嚿慳得幾多咯？即係俾埋唔得嘅，點解？我唔明佢咯。嗱，跟住呢個呢個就插上去啦。跟住就插翻落隻命運度。先，我都係拆咗個背包啫，拆咗個背包啫。OK，
跟住我睇先，隻腳就你睇先，係啦，呢邊係咪 R？係 R。咁跟住咧，我掹咗個架先，唔應該係啊，都用唔到呢個架噶啦，要用翻佢嗰個走姿尾影嗰個架噶啦，其實。跟住嗱呢度啦，插入去，喂頂，咦甩咗你心口，呢個心口嘅真係好易甩嘅，我覺得。跟住呢個插落去，跟住呢個 R 係啊，跟住呢邊就係啦，係咪呢邊啊？定我搞錯咗先？我睇睇先，可能我搞錯咗。咦係，so 倒轉咗，咦倒轉咗，係 R 嚟喎呢個，我睇睇先，定呢個其實係 L 啊？睇睇先，係啊 R 咁嘅，咦係咯，可能係翼嘅 R， 會唔會咧？跟住冚呢個落去，睇下先啱唔啱啊？睇睇先，冚落去，呢邊都係比照辦理啦。即係嗱，姿態郎又係亂嚟嘅，你說明書佢冇講過，喂會左右調換咯，喂搞錯，你左右調換出聲啊，你唔出聲我鬼知你左右調換啊！哎呀頂，呢個心口啊，好易甩。我轉頭，好跟住背包，背包要咁樣啦，跟住咦係喎，對翼要拆出嚟喎，so 其實對翼都係要拆出嚟嘅 final 對翼。跟住呢度啦，插落去背包，沖翻佢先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容易甩，非常容易甩。裝兩裝，棘兩棘就甩啦。跟住就要用到呢兩粒，咧就佢冇說明書就冇特別話左定右啊，其實你姿態郎啲嘢真係你有分左右，應該可能冇分左右啩，係咯，應該係咪咁啊？咁樣係啊，
跟住咧就係、後備嘅炮管，插落去，然後就係嗰個雷達，咪呢個位睇睇先。雷達睇下先，咦？雷達有2粒嘅，等等我等等啊，睇睇先。係咯，但係嗱，好奇怪，佢可能係咁樣意思，係咪咧？可能係啊，哦係啊，應該係咁樣，跟住插翻落去。嗱，你係又甩啦，跟住我哋上翻去個左先，咁佢個左睇睇先，個左咧。點樣啊？佢個左咧就首先呢個啦，係咪？好似係呢個啦，跟住咁樣插呢個位，跟住呢堆嘢咧，全部拆晒佢。呢個都係拆晒佢，唔用噶啦。跟住我睇睇先，佢係插先，跟住係啦。嗱，佢呢個咧，我睇睇先。其實嗱，呢度其實呢支，呢支都係嘅。咁嗱，其實佢咧，如果普通好似呢啲底咁咧，就插邊邊嘅。咁佢咧呢個底咧，左中間有條槽嘅。咁如果佢呢啲咧，嗱咁樣，佢呢個零零舍舍有個位，係咪呢支係啊？收窄咗嘅咧，就插呢度，就插呢條槽嘅。跟住我睇睇先，係啦，呢支點樣啊？睇睇先，佢係點樣？我睇睇先。咦，咁複雜嘅，定係哦？可能咁樣係咪咧？呢個插咁樣插啊，但係又好似唔啱咁樣。哦，唔係，我倒轉咗，sorry，又倒轉，咁樣插，喂，點樣啊？喂，咁咩嘅喂？咁樣啊？睇睇先，即係咁樣啊？哦，跟住咁樣，哇！頂又甩，成嘢甩，喂頂，喂甩得好緊要喎，老細個心口。
跟住就插落去。頂，喂又甩，等我睇下先。喂，頂，爭啲，地板精靈又有嘢食啦，爭啲。頂，喂頂，咁樣跟住咧，跟住支炮，咦佢點樣啊？係咯，咁樣啊？我睇睇先，佢點樣啊？跟住應該係咁樣啊？睇睇先，向呢邊嘅喎，睇睇先，咁樣，跟住就咁樣，然後咧睇睇先，佢咪跟住咁樣啊？佢點樣啊？哇！咁複雜嘅啲嘢，搞到咁樣，喂又甩，即係嗱你睇下，即係咁易甩嘅喂大佬，I don't know why。跟住應該就係咁啦，大概。即係其實係啊，呢粒嘢就，喂頂，喂係咪甩？係咪咁好甩啊，大佬？應該就係咁樣。喂，即係今期姿太郎。即係我唔明佢點解啲嘢又係咁易甩咯，即係同30一樣。個架基本上係啦，跟住但係我唔明佢點托咯，都托唔到支嘢嘅，好似睇下先，我睇下我有冇錯先。頂頭先，哎呀，反車，係咯，咁樣。喂，你唔好咁好甩好唔好？老細，跟住，喂，又甩，黐線嘅喂！插返落去先，跟住係啦。應該係咁樣啦，大概。然後呢支炮管其實都有支柄嘅，可以插嘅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
咁最後咧就係、呢個可以插呢度嘅，嗰邊都係，咁樣托，係啦，呢個位，咦，又跌咗啲咩嘅聲？我聽到啲聲喎，我唔開心喎，聽到啲聲，拳頭，粒拳頭又飛咗出嚟，黐線。跟住最後個盾就可以插喺度，係啦，我哋稍微調一調整佢先。喂，咦，好似係咯，咁鬼難嘅喂。大概咁啊！我哋做埋啲最無聊嘅嘢，睇下先。呢隻係 R 傻。終於撞係黐線，哇！甩到你啊！咁裝咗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唔用佢個槍托，唔用佢個槍托，佢個槍托。其實個槍托可以唔用嘅，喂頂，要拆呢個槍托咧，你係咁實嘅，你老闆。哎呀，又甩，黐線嘅心口，哇！易甩到啊，真係大佬，喂！咁其實唔用佢嘅槍托都 OK 嘅。哇，咁鬆嘅呢個位。嗱，如果唔用佢嘅槍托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有啲 handle 俾你揸嘅。其實，等等。咁嗱，唔用個架就係咁啦。咁其實應該夠力嘅，因為嗱，其實佢本身咧有兩個 handle 啦，支炮本身一支啦，炮管一支啦。咁然後咧，佢仲有一個呢個連接架，可以連接臂嘅背包嘅連接臂。咁所以其實 OK 穩嘅。咁可動方面就睇下先。咁你都唔會預佢有咩可動㗎啦，其實。咁我哋先拆咗支持鬼炮先，
因為其實最主要就係持軌炮。咁如果你唔拎住支持軌炮，咁佢嘅可動如何咧？喂，成支持軌炮拆咗佢先。呢度係個底。咁首先膝頭就都有個膝頭影響，膝頭就冇噶啦，其實等同。咁嗱呢邊咧，隻翼開一開先啦。咁呢邊咧，佢會腳嗰個腳咧 booster 有咁嘅可動啦。喂，冇我咗大概就係咁嘅可動啦。係咯，就係咁樣。你老闆話呢件嘢甩到，真係唉。好，今日條片就拍到嚟呢度啦。唉，即係講開30真係唔知係咪最初我真係想講你30係咪等運到呢行貨？咁結果運到埋啦，運到咗30嘅行貨都未到，有冇搞錯？係咁，拜拜。